今日咧要帶大家嚟睇我身後呢個總價150幾萬嘅細別墅，冇錯係 total 150幾萬，全新精裝冇入住過嘅，非常適合度假同埋養老。呢個小區咧係叫做雅閣樂花園啦，亦都係三鄉比較早嘅一個別墅區，亦都係規模最大一個別墅區嚟嘅。我哋咧可以將自己嘅車咧係停喺呢個別墅嘅門口，呢度停幾多台車都唔使收錢嘅。咁咧入嚟呢度咧仲可以停一台車，所以你唔使擔心話呢個停車嘅問題啦。呢套別墅咧就係一個花園比較細啦，因為佢係將側花園咧係打咗。呢度本身係側花園個位置，而家係打咗出嚟做咗一個長者房啊。你入嚟睇下先。花園雖然唔係好大啦，但係種下啲花草都 OK 嘅。呢個就係側花園改造嘅一個長者房啦。而家係擺咗一個1.5米嘅床，仲有比較大嘅空間啦，可以做衣櫃啊、床頭櫃之類嘅。咁呢個廳咧，而家改造咗之後咧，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客廳呢度咧，仲可以行翻出嚟我哋呢個花園呢個位置喎。呢個餐廳係一個6人台。呢度有一個公廁。廚房都唔算好細啦。全新裝修冇住過嘅。呢個入證嘅面積咧，雖然是有107個平方左右啦，但係其實佢可以使用嘅咧，去到都成200方㗎。整個廳唔細話，顯得空間都好大。咁咧，我哋而家上到2樓睇下上面嘅房間先。佢呢啲樓梯咧係鋪晒啲瓷磚嘅。唔係木板嚟嘅，佢係將原始嗰啲裝修全部剝咗佢之後咧，重新做，全部都係新嘅。呢個2樓啦，上嚟咧就有一個客房啦，擺咗一個應該有1.5米嘅床啦。再過嚟呢間客房就大咯。呢間客房擺一個1.8米嘅床，仲有好大嘅空間。呢個其實洗手間咧就比較簡單啲咯。我哋而家上到嚟3樓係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放咗一個1.5米嘅床啦。呢個位置可以擺衣櫃，呢度可以做一排衣櫃嘅。佢係一個套房嚟嘅。洗手間都有做咗，比較簡單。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露台啦。總結一下我哋呢條影片啦，雅閣樂花園咧係位於三鄉最中心嘅位置，一出門口咧就有直通車翻到港珠澳啦，有繁華嘅一個食肆啦，有超市，所以佢一個交通同埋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你係打算嚟到三鄉度假同埋養老，選擇呢一種類型嘅產品係絕對唔會錯。150幾萬呢個價碼，可以別墅，可以洋房咧。